好多朋友好似我或者你身邊嘅朋友咧，都想做啲櫥櫃嘅更新，或者係想揾啲好嘅材料嘅。材料好之後，仲要手工安裝同埋選擇嘅時候咧，係一條龍嘅服務嘅。咁好多時咧，你可能一開始就揾到一個 contractor， 但係中間嘅 knowledge 咧，佢要一個一個去接軌。到最後啦，就去到邊度呢？就係真正嘅工廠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喺呢個地方呢，就一個咧喺吉隆坡做咗好多年嘅，同埋係呢個可以私人訂製嘅一個木嘅工廠。咁我哋有時櫃啊、語變嘅，除咗我哋個所謂嘅質量要點樣去計算係一個好嘅之後呢，最緊要就係實唔實用噶啦。同埋啦，我哋有時啊，好似話呢個包邊同埋咧有時實木嘅分別，甚至去到嘅我哋嘅廚房呢。通常咧，我哋就講好似後邊嘅 LED 位，或者係個櫃桶抽出嚟 soft coating 之外咧，甚至令到個櫃桶點樣可以有啲特別嘅 design，令到你自己嘅品味咧可以出到嚟嘅話咧，呢一個咧就係好緊要嘅，就係我哋嘅工廠接唔接收到你想要嘅設計。而我哋呢一個工廠今日就去睇開咧，令我自己咧都係開眼界嘅。原來好多地方咧，我哋成日都覺得啊，我個朋友嗰個位點解設計得咁好，而我自己做嘅時候咧，點解佢表達唔到出嚟咧？只要你一個專業嘅團隊同埋專業嘅工廠咧，我哋今次咧就想同大家去講講呢樣嘢。如果你自己或者身邊嘅朋友咧，想關於裝修上嘅了解更多嘅時候咧，歡迎你同我哋聯絡。咁我哋咧係將我哋見到嘅，同埋最緊要將專業嘅人士同埋可靠嘅工料同埋一個配備咧，喺一個平台裏邊同你哋去分享噶啦。咁我哋到時你想了解更多嘅，留言俾我哋啊！